上呢隻就係YSL 嘅 Nike 中 size 嚟嘅，咁佢就係一個好經典嘅款式啦。2018年就開始推出，之後都係 keep 住好多人會再買嘅一個款式。咁大家見到呢個皮係比較領身少少，係一個油蠟皮嚟嘅。咁就牛皮經過一個特殊加工處理，再打蠟之後，咁就變成嘅。佢本身可以見到有少少皺感嘅。咁佢咁樣嘅話咧，你之後你都唔會話怕會太過整花啊嗰啲，唔會咁明顯嘅。同埋佢係比較輕身翻啲，你即係你翻工啊、讀書啊，你多嘢裝都可以裝到嘅。佢容量好好，佢個底長咧係個28cm，佢高到20，闊咧就係8.5嘅。咁如果你係有遮啊、水樽啊，或者你嗰啲細 iPad 啊，其實佢一樣可以擺到嘅。可以睇翻佢係一個前級開頭啦，拎嘢好方便，你單手都可以拎開㗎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入邊真係有幾個隔層嘅，放翻你擺唔同嘅位置啦，好方便。最入邊呢度有個拉鏈隔層添。佢背後咧都一樣有一個嘅，咁呢度都係有個磁吸位，唔會話怕跌嘢出嚟。佢就係一個做咗經典嘅 V 紋設計啦。咁佢 logo 咧係全黑色嘅，咁比較低調翻少少，同埋佢係一個好軟身嘅質地啦。即係如果你孭上身，你唔會話怕突咗一嚿嘢出嚟咯，唔好睇咯。呢個好慵懶、好自然、好輕身嘅，同埋咧佢呢個上膊嘅位，佢係有翻一個皮位咯，佢就唔會好似全部都係鏈咁。如果你全部都係鏈咧，你孭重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真係壓到個膊頭可能痛啊，或者有痕有印咁樣嘅。咁呢個就唔需要擔心。咁呢個係兩個孭法啦，你條鏈可以自己校。咁你可以咁樣單孭上膊，咁但係佢都係到呢個腰上少少，咁就會比較顯腳長啲嘅。咁再唔係你就可以再拉到一邊啦。咁我呢度有個啱咗，咁佢可以再長咧，都係長到再底下啲少少嘅。咁放翻你唔同嘅穿着打扮咯，放翻你個人歡喜嘅。同埋Nike 嘅話，佢都有新舊款，之分我哋呢個就新款嚟嘅。新舊嘅對比咧，可能係多翻呢個兩邊一個 D 扣嘅啫。咁多咗呢個 D 扣咧，你扣翻起嘅時候，咁可能有時候個袋會平放啊咁樣。咁呢度咧就會阻翻，唔會話怕跌嘢出嚟，即係可能有啲女士嘅可能唇膏啊比較細嘅，咁佢就容易會跌，咁有呢個阻恕就唔使擔心啦。至於呢個價錢咧，我哋專門店呢個係25,000啦，咁我哋 Hannah 嘅話，我哋呢度係20,500蚊嘅啫。平咗大概8折左右嘅價錢啦，同埋油蠟皮你就算係普通中意着全黑嘅，咁佢相對嚟講咧，因為佢領身啊，佢會令你個穿搭都有翻個層次，唔會話咁悶咁無聊嘅。再同大家介紹下呢個 Prada 嘅 logo 啦，咁大家見到係全黑色嘅拉龍質地嘅，好簡單好簡約一個款式嚟嘅啫。佢個底長咧就23，高度16.5，闊度6cm。睇落細細地，但係其實你主要嘢你都擺得落嘅，即係可能電話、粉餅或者細啲嘅遮、唇膏、鎖匙呢啲，完全冇任何嘅問題。咁當然我哋呢個2000年開始推出，咁我哋都有新舊款
即係少少嘅改變啦。咁我哋改變咗咧，可能呢個標三角標，我哋個底咧係有翻個皮派嘅。咁我哋拉鏈位咧都係轉咗一個皮質嘅。咁佢嘅內籠咧就真係冇任何間隔分層嘅，就好輕身嘅啫。佢感覺上就真係好輕盈咯，就係專屬 Prada 嘅感覺咯。俾大家睇睇上身嘅效果。不過佢個帶咧就有少少窄嘅，可能適合翻夏天你即係件衫冇咁厚嘅時候，咁我有件外套可能頂住咗少少啦。咁佢大概喺肋骨到呢個位，咁就會提高腰線，好顯腳長，好高挑，好輕盈嘅感覺嘅襯翻佢質地。同埋呢啲咧比較簡約少少，就真係你隨便是但，即係可能咩衫都好，你是但一拎出門咁就 OK 襯到㗎啦，唔會話難睇嘅，好百搭嘅款嚟嘅。至於價錢咧，大家見到我呢度紅色嘅牌仔啦，佢呢家我哋做緊呢個國慶優惠，佢真係好抵嘅。佢呢家只要6290蚊，你睇翻專門店咧，佢要去到10100嘅。佢真係爭咗好遠啦！呢個價錢6折幾就有啦，真係好抵好平啊！再睇我手上嘅呢隻Fendi 嘅金金鏈，其實係捉伊恩嘅意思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見到兩面原來佢一樣嘅。咁開合咧，兩邊都係可以打開，係啦。咁佢中間有翻個間層，佢呢個袋咧就從09年就開始推出啦，都係一樣好經典，好多人會 keep 住買到呢間專櫃都係一直有嘅專門店。咁佢係一個牛皮，容量好大，啱先打開俾大家見到啦。咁就好適合一啲返工一族啊，睇文件 iPad 啊都冇問題嘅。中間仲有間開，咁你分類又更加方便。咁佢就係一個上膊啦，或者你手拎啦。咁呢個袋咧，呢個 size 男士女士都好啱嘅，佢冇咩太大一個性別特徵，比較中性少少。同埋佢專門店嘅價錢咧，依家去到41000，我哋估到咧，依家只要31570嘅啫。價錢好低，同埋呢啲真係黑色容易去襯衫咯。大家見得到啱先嗰啲袋基本上都係黑色嘅，真係比較百搭少少嘅，唔需要考慮太多，就可以隨便去着，就可以隨便咁樣拎出門啦，唔會話同其他衫好難隔。會撞得唔好睇咁樣嘅。咁佢個底長咧，呢度就33，高度係26，闊度咧呢度就17嘅。簡單啦，入款式。再同大家介紹翻我手上嘅呢兩隻啦。咁就係 Gucci 嘅一個酒神系列啦。咁佢就係2015年開始推出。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度係啦，有翻個馬蹄形嘅一個雙虎頭嘅 logo 啦，比較特別少少。咁跟住咧，佢出邊呢個就係一個毛環咁樣嘅，佢入邊就係一個麂皮嘅材質，咁會更加有質感啲嘅。呢個 size 咧，咁佢就可以斜孭，比較適合呢間。即係如果你因為呢間好多已經用電子批人㗎啦，咁呢 size 呢個係 Super Mini 啦，咁就好啱一啲唔係咁多嘢裝嘅 mix。咁上膊咧，佢個長度都啱啱好，喺腰間呢個位唔會話
太長太短，大部分嘅都可以適用。咁呢個咧就有翻佢哋一個經典嘅一個龍蝦扣啦，呢個走神系列都必有嘅。入邊係冇間層嘅呢個 Super Mini Size。電話嘅咧，如果係可能普通 size OK 嘅，但係如果係一啲 Pro 啊、Pro Max 嗰啲，可能就未必擺得落啦。佢呢個咧都係相當經典嘅，你睇翻雙珠嘅 logo。呢啲顏色如果你着淺色，我覺得都係相對百搭少少嘅一個款式。跟住佢個大細咧，我講翻啦，佢個底長就16.5，高度就10cm，闊就4.5嘅，咁就可以睇翻。價錢咧，專門店呢家就8800，我哋就係7656蚊嘅啫。咁唔同大細就適應翻唔同嘅容量，睇翻個人嘅啫。咁呢個咧係一個細 size 嚟嘅，佢個闊咧就係28，高就係18，闊度呢度9cm嘅。呢個咧相對嚟講，即係大家都見到佢咁大隻啦，相對係會重翻少少嘅。咁佢開盒咧側邊有個按，你要按一按咁佢先可以開到啦。呢個咧就係有翻啲間層嘅，中間有呢度係啦。咁中間呢度咧可以拉鏈打開，即係如果你又係一啲貼身少少嘅嘢啊，驚跌啊，咁就可以擺翻呢個位啦。咁佢可以單孭上膊嘅，或者如果條帶長咧，可以較長少少，即係可能你秋冬着褸、着風衣嗰啲咧，你就可以咁樣長翻少少，就唔會話擔心上唔到去嘅。咁再同大家講翻，咁佢除咗呢啲，咁佢有多個手柄款嘅。咁多翻手柄就去多個拎嘅方法啦，佢就會比啱先嗰個 Super Mini 咧就會大翻少少，闊翻少少嘅，有個梯形嘅感覺。照樣都係咁樣磁吸一撻就開㗎啦。咁入邊都係一樣冇間層嘅。都係一個斜孭嘅，呢個就睇翻個人喜歡啦，即係有冇手柄或者細同大呢啲。咁呢個咧，佢係一個闊就18啦，高度12，闊係7cm。咁佢價錢咧，專門店係賣到16,000蚊，咁我哋呢家呢度13,120咁樣嘅啫。再睇翻我哋呢個 Super Mini，我哋都有呢個黑色全皮款嘅。咁全皮嘅話，呢度都係有翻個壓紋啦。咁相對嚟講，真係唔會好似光皮即係光面咁樣，好容易揩親啊，好明顯嗰啲嘅。咁全皮款咧，佢呢個扣位咧，大家見到係有生啲水鑽喺度嘅，比較再特別少少，因為可能全皮咧都會驚你悶得滯嘅。咁入邊咧都係一個鏡皮啦，都係冇一個間層喺度嘅。同埋全皮雖然全皮佢會重少少，但係因為佢畢竟都係個細袋，所以話重量相對嚟講都唔會話真係太過擔心，都係比較輕身嘅。上身咧都係到呢個邊間呢個位。
黑色都真係經典百搭啦，最多人中意嘅都係黑色嚟嘅。隨便你着咩衫都可以搭到，黑色真係最百搭。再同大家講另一個牌子LOUIS啦，咁佢經典嘅呢個 Puzzle 啦，就從2015年開始推出咗之後咧，就迅速成為佢哋嘅品牌代表之一。咁佢有分幾個 size 嘅，咁呢個就 mini size 啦、細啦，同埋仲有一個中 size 我哋都有嘅。咁佢呢啲經典熱門色啊、沙色啊，或者一太妃糖色啊、焦糖色啊呢啲黑色嘅，我哋基本都有齊嘅。咁佢係好似呢個咁，佢就可以手拎，同埋佢有條皮帶可以做斜孭啦。咁呢個就 mini size 嚟嘅。咁佢個底長咧，佢就18，高度就12.5，闊咧就8 cm， 都係睇落去細細嘅，但係其實內籠又可以裝得好多嘢。mini size 咧入邊就冇間層嘅，俾大家睇翻一個上身嘅效果。佢條帶呢度咧都係可以校翻個長短嘅，適合翻唔同嘅身高。呢家上斜孭之後咧，佢都係到腰間呢個位置嘅。呢個細 size 可能就更加適合出去玩啊，冇咁多容量需求嘅時候。咁好似呢個細嘅同埋呢個中 size 咧，即係如果你通勤翻工要裝得多嘢嘅，呢兩個都好適合嘅。甚至個中 size 男士都可以去孭。咁一個呢兩個細同中嘅咧，佢後面都係有個間層嘅，你又係可以擺翻啲貼身嘅嘢啦，即係唔需要話每一次都特登打開個袋去拎咁樣。咁呢個都係一樣係可以校翻個長短，你可以單孭或者斜孭，睇翻個人嘅需求。當然我覺得大嘅袋咧，佢單孭會好睇啲，因為斜孭你有少少執住咧，會影響翻個厚度，感覺好似鼓咗出嚟啲嘅。但係單孭就冇呢個問題，係佢咁樣。咁就放斜孭，係啦，斜孭高翻少少可以睇到嘅。中 size 咧，佢個闊度就24×16×10.5嘅。咁如果係呢個大嘅咧，咁都係29×19.5，再乘翻個14，容量上都係好好嘅。同埋佢呢個佢都係出咗咁多年啦，佢都係有少少改版嘅。佢新版同舊版咧，咁佢新版咧就係直接一片啦，跟住再車翻呢個皮，令佢有 puzzle 呢個形。咁佢相對嚟講咧，佢用就會比較堅挺啲嘅，冇咁容易變形，線條咧都更加圓潤啲、流線型啲。咁我哋好似呢個 Super Mini 咁啦，好似呢啲咁用耐咗都冇咁容易變形咯。咁我哋呢家價錢嘅話，專門店咧係21,900啦，我哋呢家係17,958。咁好似細 size 我哋就專門店29,850，我哋就24,477呢度。
咁呢個中 size 專門店31,850，我哋呢度只要26,117蚊，全部都係8折左右嘅價錢嚟嘅，都係全新嘅。大家鍾意可以留言下。手上呢隻就係Lady Dior啦，Dior 嘅一個經典款，佢從95年就開始推出㗎啦。咁佢呢個就係經典三格，都係呢間好多人孭嘅一款嘅。咁底長咧係一個17cm，高度15cm，闊度係一個7cm。佢呢一隻咧就係25年嘅一個限定款嚟嘅一個絲絨質地。咁上面有雙一。即係刺繡啦，一啲珠珠，咁珠珠有唔同個切面，所以咧我喺度喐嘅時候咧，咁啲光線射落去就有翻一個唔同嘅一個反射啦，就會閃靈靈嘅。咁佢正常都係一個手拎，同埋佢都有條帶可以做斜孭嘅。咁佢內籠咧都係有翻個間層。係啦，呢度有翻個間層，就拉鏈可以拉開嘅。咁佢呢一塊冚嘅咧，佢都係呢啲質地啦。咁佢就相比皮面嗰啲咧會好啲，因為皮面你用耐咗，呢度係會有翻到折痕嘅。但係絲絨質地嘅話，佢就唔會有咁明顯唔多角嘅。咁同你睇翻呢度皮。即係佢個皮牌，佢呢個位都係一樣包咗呢個絲絨質地，成個都好精緻。即係如果你約會啊、去飲啊嗰啲咧，呢度就好適合啦。同埋佢底部咧都仲有4個底釘，咁相對嚟講佢就你直接擺台面啊或者點，如果佢有少少濕，佢相對都會有少少保護性嘅。呢個就會好斯文、好貴氣咯。睇翻光線度都會見到佢Dior 經典嘅呢啲格紋嘅，呢個就好 bling bling 嘅感覺，好貴氣嘅感覺。咁價錢方面咧，呢個專門店就賣43000啦，咁我哋呢度賣35260嘅，係啦。咁大家見到我手上嘅呢一啲啦，就係 Issey Miyake 嘅袋，咁可以見到咧，呢個係佢哋最多人揀嘅一款嚟嘅。咁佢係一個好高度柔韌性嘅，同埋一個輕質材料製成嘅呢個三角形啦。咁佢入邊咧係一個高密度嘅織物。咁呢啲三角形咧就唔單止係一個裝飾，更加係佢嘅結構嚟嘅。咁我哋拎翻啦，嗱，好似你平時有一個平面咁，但係如果你入邊裝嘢咧，你托一托個底咧，咁佢就會變成一個平面咁樣，即係你擺嘢喺台面，你就唔會話怕佢再即係左右揈會跌落嚟啊咁樣嘅。呢個比較特別，同埋佢真係好輕身咯，相對嚟講。咁我哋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可以選擇啦，即係你銀色啊、黑色啊、白色啊，同埋呢啲有啲光澤嘅金屬色都有嘅。咁價錢方面咧，咁就可以睇翻，好似呢個咁，專門店就賣3890蚊，我哋就賣3579嘅。我哋呢度仲有一啲糖果色系嘅，好似呢度有個粉橙色啊、藍色啊、綠色咁樣，就放翻每個人唔同嘅歡喜嘅顏色，咁就可以自己嚟揀翻啦。價錢都係好抵嘅。得手上呢個係都嘅一個袋啦，呢個係一個奶茶色嘅，咁我哋仲有一個黑色，咁就暫時未拎出嚟。咁佢係一個比利時嘅皇室羽絨袋，佢比較低調啲，即係啲低調啲啊隱形富豪咁先用嘅。咁佢係呢個袋咧，1958年世博會首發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，咁佢好呢個就佢哋一個經典嘅一個大 V 扣馬蹄扣啦。咁靈感係嚟自布魯塞爾一個地標拱廊嘅，佢係一個小牛皮，
咁會比較光滑硬挺翻少少嘅。咁但佢就係一個手拎，係啦，比較斯文優雅少少嘅。咁可以睇翻入邊空，即係個位都係好大嘅，同埋又係有個拉鏈嘅一個隔層啦。咁睇翻中意買啲咩？咁呢度就有翻佢個燙金 logo， 同埋個扣呢個位都係有翻嘅。整體佢啲 logo 咧就唔會外放咁明顯咯。咁呢個佢個底長咧就係26，佢呢個係細號嚟嘅，底長26，高度就19，闊度就13，容量上都係好好嘅，同埋佢個型咧，大家見到呢度係好硬挺、好硬身嘅。你就算你擺耐咗啊，多嘢裝啊，佢都會 keep 住翻佢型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專門店嘅價錢咧就60900，我哋呢度5萬都唔使，只要49938蚊就有㗎啦。同埋佢都係有翻個斜孭帶嘅，大家見到頂上咧呢度有2個扣位，咁就放翻斜孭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係，因為佢個柄位咧，其實你放唔落嚟嘅。你就算真係斜孭，佢都會喺度頂住咯。即係就算你單孭，都係會稍微頂住少少。咁我覺得都係手挽住、手拎住會更加好睇嘅，更加斯文嘅。大家見到我介紹啲袋咧，全部都係一啲牌子嘅經典款啦。不過我覺得時尚呢啲、流行呢啲，可能過一段時間佢就過㗎啦。但係如果係呢啲經典款啊，你真係10年、8年、20年，你都照樣會繼續出，其實都係得到大家嘅認證咯。佢個款式啊，真係好睇嘅。經典就係經典，佢唔會過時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長期主義者啦，或者你係一個好簡約嘅人，咁我覺得呢啲款式都係可以考慮嘅，因為你真係以後再孭10年8年，甚至可能俾你個仔女去孭，其實佢照樣都係可以嘅。